咁啱喺度做咩啊？熱身咯，我都係喎。喺邊嗰度？係咪500蚊 check 3高，仲包埋先正波？係啊，我都係。因為我開健身室㗎嘛，好多人咧都有3高先嚟揾我哋，所以咧我要喺呢度傾一個長期合作伙伴。行。喂，Jessica 喺度，過啦。Hi Jessica。係啊，係咪冇介紹錯啊？我哋咧就係性價比高、服務好同埋夠專業。咦，話時話你哋報告唔錯喎，最近做過啲咩嚟啊？醒啦！你哋有咁好嘅成績，都係因為有我要處理亞健康問題。除咗運動之外咧，其實都要配合營養加飲食。而最重要就係要將你哋嘅脂肪變成你嘅資產，將你嘅消費變成免費㗎啦！除咗 Kita 營養諮詢，我哋仲有。Jasmine，我而家將我嗰個女交俾你啦，下半身唔好照顧佢咯。我請在座各人見證，我陳偉豪 Desmond 我保險理財飛係你嘅私密快樂工程師，專注打造大人快樂小工具。無論你係單身、拍緊拖，定係結咗婚，生活有壓力，揾我就啱啦。昔日嘅小女孩，而家身份即將唔同。以前就話可以淨係諗自己多啲，一份家庭嘅保險就係家庭嘅後盾。只要自己做好保障，就係對家人最好嘅禮物。我係 AI Man，好想用 AI 服務我太太，用我嘅 AI 矩陣幫多啲人賺多啲錢，慳到更多時間，陪伴自己嘅最愛。Elsa BB， 俾次機會我，幫你賺多啲錢，賺多啲時間，同你環遊世界。我係 Elsa BB， 我有部嘢好犀利㗎，唔使抽血，唔使驗尿，就可以知道你身體有冇癌症，有冇心血管同埋五臟六腑嘅病。喺元朗咋，快啲嚟揾我啦！耶！喂，兩個定啲嚟，下次輪到你，開心翻埋嚟，仲有冇人反對？新郎揭頭紗。邊個？跟我走！打還打，唔准打臉。哇！頂啊！又話唔打面嘅。哇！威人，睇嚟咁嘅傷勢，睇嚟休翻一頭半個月先得喎。誒，我做邊行㗎？我哋有好多專業嘅師傅，特別係運動創傷治療師同埋專業正骨，轉頭搞掂啦！邊使咁耐啊？等我一陣。哇！你唔使啊？係咪好快咧？咁堅？冇理由啊！點解會輸俾 Desmond 啊？點解你會輸俾 Desmond？就係因為你唔了解自己。要了解自己，就係嚟幫我 Andy 做性格分析。一嚟想揾到你個人嘅天賦，二嚟唔會行冤枉路，三嚟想揾到你正確嘅人生道路。最緊要嘅係溝到 Andy。係咪好耐冇執屋咧？如果屋企混亂多雜物，唔單止影響心情、運程，連桃花運都會差啲。揾個空間魔法師Derek幫手，令你屋企增加翻30到50%嘅空間。Angel 嚟到打關鬥都得啦。我計過㗎啦，揾埋佢老豆幫手。僆仔，攰啦，仲未完啊！爹哋，我以後唔可以成日喺你身邊嘅啦，你記得要買翻份保險保障自己，保護自己啊！阿女，其實我知你都關心爹哋嘅，我好想同你講，其實大家都知道健康從來得來不易，
所以今日爹哋咧，其實都有食開健康產品嘅，我都唔想你咁擔心爹哋嘅健康啦。爹哋其實都有易來福嘅產品，提升我嘅血氧啦、睡眠嘅質素咧，都有好大嘅改善。正所謂一包在口，亞健康就走。今日你飲咗未啊？KBM19